業主度假房拎衫就可以過嚟住啦。主陽台咧係封咗落地玻璃窗嘅，呢邊景觀都可以喎，係可以睇到別墅景，樓層夠高，喺電梯嘅31樓，總共係32樓，所以呢套咧係好靚嘅鳳凰樓層啦。嚟睇下業主嘅保養咧，都係非常之新淨噶。廚房咧係整咗開放式嘅，而且利用咗生活陽台，所以咧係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啦。咁我哋再睇翻下我哋休息區，3間房嘅話，每間房空間都 OK 噶。首先睇第一間咧係客房，係做咗榻米床，包括衣櫃都係有嘅。正對面洗手間，空間又夠晒闊落啦。隔離嗰間兒童房嘅話，呢邊景咧係可以睇到好遠景嘅，一樣咧都係有埋衣櫃，所以後期都唔使整啦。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係整埋浴缸嘅。哇！呢邊空間真係夠晒闊喎，而且咧都係可以睇到遠處一個別墅景觀嘅。嚟睇下呢個倒頂衣櫃都安排咗啦。呢個款式唔中意嘅話，後期咧可以油翻下自己中意嘅顏色啦。重點呢套房咧就係價錢夠平。咁目前業主嘅開價嘅話咧，就係89萬8嘅建築面積咧係114方嘅，係一個鳳凰靚樓層。你買翻嚟就換翻自己中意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啦，唔使大搞裝修嘅。咁首期嘅話就係俾到13萬，月供嘅話3200幾蚊就得噶啦，低首期低月供，直接拎包入住。如果中意嘅可以過嚟睇翻呢間喎。